我哋而家就都冇地方住，都差唔多應該出去有一個星期啦。我哋啲嘢就我哋啲行裝啦，放晒喺度啦，都冇地方都有唔少附近嘅居民都有反映話都咗一半半啦個意見，一啲就表示同情啦，一段就覺得我哋就可能始終都有太多嘢擠喺度啦，阻住佢哋啦，都曾經有向警察去反映啦。咁警察嚟到嘅時候都好有同情心啊，表示其實將提咗同我哋講係啦，講聲兩聲就盡快將啲嘢搬走就算啦。咁係咯，咁大家合作下咁就 O K 㗎啦。啲警察都好。咁不過我哋而家都真係諗唔到辦法。一嚟啦，我哋就而家揾唔到工作，個時勢艱難，都係 part time 揾住先，真係夠食唔夠使。咁就揾唔到地方去住啦。而家女都係喺個朋友屋企住先嘅咋。咁我哋兩公婆就喺晒度啲嘢。咁頭先塊鏡都仲打爛埋俾人哋搬貨，可能搬貨整爛咗。我哋都啱掃咗個啲垃圾啦。咁而家真係想兩樣嘢啦，一個最好就可以揾到個地方住啦，可以有大家幫到手揾到幫我哋。但係你正話講過話，太太同個女就有機會入嗰啲中心，係啊，但係你就冇。係啊，啲社福庇護中心咁樣咯，啲 shelter。咁啲社工幫我哋揾咗嘅，咁就佢兩母女就可以入去住嘅，但係就夜晚唔出得嚟啦，同埋因為得佢哋兩個入得去，媽媽唔想抌低我一個喺出面，同埋都擠唔晒入面所有嘅行裝，咁想陪翻我佢都，咁大家都社工有幫手嘅，社工都一直都跟進我哋個 case， 但係真係好難諗到辦法。建議咧就如果揾個好似一啲儲存倉庫咁樣，可以擠到一啲物品先嘅都好嘅，咁我哋可以方便啲，唔需要周圍揾屋嘅時候揾錢嘅時候去撲水，擔心啲物品物資可能俾人攞咗啊，或者可能咁啱撞爛啊，唔見咗啊，或者甚至乎可能有再太多居民反映，警察冇辦法啦，真係要揾食環去清走佢哋啦。咁我哋就攞唔翻啲嘢㗎啦，所有行裝都冇晒㗎啦，好多文件上嘅嘢都冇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幫手。幫下我哋諗個辦法，幫手揾個地方又好，揾佢擺住啲嘢先又好，或者揾到個啲平啲嘅地方俾我哋去租住先，租住先。咁因為我哋可以繼續去我哋嘅生活，諗辦法。佢哋兩母女冇教好瞓，因為成日見到佢哋病得好慘啊嘛，成日病到好痛，我都唔知想點樣幫到佢哋啊。努力啲。唔該你。唔好意思，我唔記得問你貴姓。我姓黃嘅。黃先生，好啊，希望你可以盡快揾到工，或者睇下，希望有人可以幫到手。嚇，多謝晒，唔該你，拜拜，唔該晒。